Hello， 大家又翻嚟劇場醫師傾啦。依度咧有阿 Key， 仲有 C-Man、Coy、黃傾啊 Karina。哇，非常之陣容鼎盛啊！我哋5個一齊繼續劇場醫師傾。今日咧繼續講茶餐廳劇場而家嚇。咁咧頭先咧啱啱講完咧就3種唔同嘅男人嘅愛情觀。咁而家咧嗱，而家有4個演員同導演喺度啦。不如咧就俾個時間你哋介紹一下自己，等觀眾認識下你。嗱，你話嗱，一個介紹兩嘢，一就係你個角色係點嘅，第二咧就係咧你本身係做啲咩工作，你個人嘅性格係點嘅，睇下係咪有幾咁矛盾啊？即係個角色同埋你個真實個性格之間咁啊？睇下阿 King 係咪玩你哋，定係要谷你演技啦嚇？咁啊，不如就由Karina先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嘢！好啦，咁其實我而家咧，我本身咧就仲係一個學生嚟嘅。係。咁喺劇入邊，我嘅角色就屬於一個比較文靜少少啦。咁可能就對男朋友會比較依賴啦，可能同佢感情好好啦。咁佢都會對我好重視我，好着緊我咯。呢個係我劇入邊嘅感情關係啦。咁你個性格咧本身，你又想係咩？拍拖就依賴就你拍拖就專一咁樣。而家你個性格即係可以講下你性格係點咧？我嘅性格啊，我覺得可能其實都算係比較獨立嘅。係啦，比較獨立啲咯。咁同埋如果你話我拍咗拖之後係點咧？可能之前會好依賴咯，但係過咗之後，即係而家諗翻起，覺得應該再獨立啲咯。係啦，即係你講話過咗之後，即係過咗乜嘢之後就會變咗獨立咧？更年期。佢好快嘅應該係咪啊？預計會獨立。咪覺得覺得拍拖應該都要有理性嘅一面嘅。係啦，就係咁啦。即係理性就會獨立噶啦，唔理性就依賴㗎。即係因為太過依賴就唔理性噶啦嘛。哦，明白。太依賴就唔會理性。搞笑，啱聽佢講咧，佢話未拍拖之前就好獨立嘅，拍拖之後就可能又會有少少唔同啦咁樣。咁如果我係男仔，咁啊賴嘢啦。我識佢嗰陣時未拍拖噶嘛，即係我認識佢，好獨立喎 ，OK 喎。識咗之後就。咦，弊啦咁樣嘅，亦都調轉可能睇錯咧，可能調翻轉拍拖前都獨立係 OK 啦，但係如果拍拖依賴，哇正喎，都可能會咁嘅喎，唔知嘅喎呢啲嘢啊，咁好難講啊，得靚添啦，可能係即係你男朋友會唔會咧咁樣形容你話啊？你明明拍拖之前好獨立，點解而家咁依賴？有冇咁嘅即係分享或者咁樣講俾你聽？其實我覺得我會依賴係因為佢會。好錫我，佢好錫我，令到我好依賴咯。即係其實都係雙方面噶嘛呢樣嘢。幸福啦，有個可以俾佢依賴嘅男朋友，真係太好啦。咁咧嗱，我都等下啲觀眾俾啲遐想俾觀眾睇，因為我哋睇唔到樣啦。其實咧呢個咧阿 Karina 咧6尺身高，冇6尺身高。不如你哋形容下，俾你哋3個形容下 Karina 係個點，即係外表一個點嘅人啊？自己通常就講到話好麻麻嘅差，我唔知啊，定話好靚啊咁樣。6尺嘅，係啦，1尺9寸啫嘛。係幾得意幾可愛幾 elegant 嘅咯，久唔久？久唔久？係咯。長頭髮啊，兩眼發青光咁樣嗰啲。即係哇，好驚喎！佢有少少似嗰啲咩啲千年女王頭髮型嘅。不過其實如果咧大家想講得清楚啲咧，我一望佢嗰時咧就突然諗起，即係一路向西有個做學生妹嘅一個向西個係啦，個初戀情人啊，暗戀對象啦，嗰個學生妹嘅，真係的確佢真係一個學生妹嚟嘅。係啦，即係咁，大家如果想嚟睇一睇個樣，係咪真係幾似嗰個角色個樣嘅話咧，咁就大家不妨嚟睇下啦。咁啊，而家就不如又交成俾個男仔先啦，俾阿 C-Man 先，或者評判下你話專一啊嘛，你自己嚇。梗係啦。咁 C-Man 嘅角色係點？你個真人又點啊先？先講講個角色先啦。角色好明顯，花花公子就會係到處留情啦，又總之係。又唔會話係女仔就啱嘅，咁其實佢自己都有一種獨特嘅審美觀嘅，咁但係就
無定向無定時嘅。等先，獨特審美觀追啲邊種先？邊種先獨特？即係有手毛腳毛嗰啲啊？定係有肌肉嗰啲女仔先？咁就唔知啦。其實呢一樣嘢咧，如果大家想知嘅話，喺劇入邊其實係會有交代到出嚟。咁你如果係同阿 Chloe 係有啲拍拖位嘅時候，咁唔知 Chloe 係咪你啲獨特審美眼光經過咗之後嘅，即係獵物咧？一早過濾晒啦，過濾晒嘅，即係都獨特嘅。即係睇到嗰啲我哋會睇到咯，睇唔到嗰啲會扮睇唔到咯。咁你想睇到啲乜嘢啊？眼耳口鼻啊，頭髮啊，手手腳腳啊咁樣咯。咁其實嗱，你話你嗰個。你話你角色有獨特審美眼光，你又無定向啊嘛？係啊。咁你真人憑感覺嘅審美眼光係乜嘢咧？額頭，額頭比較另類啲嘅。點明？即係你係中意女人嘅額頭，定係要憑女人嘅額頭咧去覺得佢靚定唔靚？唔係嘅，即係我覺得正常望一個人咁就，總之佢五官端正啊，整整齊齊啊，咁樣上至下左至右整齊排列好啊，咁跟住然之後。咁每個人都梗有一個部位你會比較留意㗎啦，咁可能比較多人就會留意啲腳啊，或者個臉蛋漂唔漂亮。問下先 ，OK 好啊。Karina， 你通常會最留意男性邊個部位？即係有個身體邊個部位？佢有額頭呢個 C-man 就話異性額頭，咁你係異性邊個地方？其實我好全面嘅喎。全面即係全塊面，係啦，唔係即係成身嘅。係啊。係啊，可能身材啩？身材邊身材邊啲覺得係最正先？即係男仔嚟講，邊啲最正？阿 King 嗰啲正唔正？唔好咁瘦咯。阿 King 嗰啲就唔得，但係阿 C-man 嗰啲得唔得？太瘦啦。太瘦 King man 嗰啲咧，唔係阿 King嗰啲咧。佢呢啲有安全感。有安全感，即係阿 King 即係肥肥地嗰啲嘅，少少。阿 King 係少少啫，少少肥，少少肥。潛台詞就係可以擋到兩下子彈啊！啊，好嘢，即係有安全，即係有少少肉地嘅。你話我覺得啊？你覺得你中意啲咩啊嘛？你中意即係要啲好大隻嗰啲。C-man 同埋阿 King 中間咯。OK。多謝晒啊。OK。好，咁大個圈。咁得啦。咁啊，問下先，阿 King 咁，你會留意異性最留意異性邊個部位咧？心靈。OK。佢聽我心口。心靈咁嘅。心靈。留部位喎，唔係即係咁會溝通去傾啊嘛，溝通去傾嘅。即係我成日都係小心啲啊！因為我唔係咁膚淺嘅人，同埋我又唔係好似阿 C-man 咁中意壽星公頭啊嘛。明白，即係心靈，即係你係溝通過外在部位、內在部位嘅。係啦，冇錯。OK，明白。咁阿 Chloe 咧？我中意男仔對眼啊！對眼啊！係啊，我中意大眼。咁我冇學啦，我啲咁細眼啊，阿 Key 咁細眼嘅，阿 King 都大眼嘅喎，腳眼好大喎。係啦，我中意好容易俾大眼嘅男仔吸引咯。邊一個明星隻眼你覺得夠大可以叮咁啊電到你咧？羅仲謙啊！羅仲謙佢大胸嘅啫喎，唔係大眼嘅。我唔中意肌肉男㗎，我中意羅仲謙嘅頭大，但係唔好有胸，即係我中意眼大。要眼就唔搭胸咁樣就 OK 啦。好多年前就拍緊嗰套劇集嗰陣時，羅仲謙咪仲係好細隻㗎嘛，未粗大隻嗰陣時。Y2K 嗰陣時啊。類似啦，同埋我中意嗰啲男生女相嘅男仔。男生女相即係乸乸地嗰啲喎。係啊，陳建鋒啊嗰啲咯，即係好似即係可以扮女人好似嗰啲咯。係，你幾得意喎，又唔同喎。咁啊，佢翻阿 C-man 度啦。即係咁你話出額頭因為我係一個靚女嚟噶嘛。係。佢形容緊我咯，頭先就係。阿 C-man 講翻先，你嗰個額頭，即係額頭。咁你其實你個真正嘅職業係咩咧？就唔係分公子啊嘛，定做其他嘢咧？真正嘅職業係一個專一嘅男生。專一嘅男生職業，即係你就係同阿 Chloe 拍拖嘅啫。係啦，係啦，阿 Chloe 擰晒頭，都話咗呢度人少少，唔需要咁怕醜。係啊，我哋呢度講呢度散噶啦，唔會有人聽到嘅。呢個係電台嚟嘅，呢個電台節目嚟嘅，大家都唔會應你噶嘛，你明唔明啊？我哋會擺 YouTube 度，應該會有啲 comment。係啦，即係而家 Chloe 啲 fans 會可能搞錯應該。不過講真，阿 C-man 你做啲即係做一個專業男生定係做工作做咩？其實你一個 freelance 嘅演員咁咯。freelance 演員係即係做全職演員嘅。
唔係全職咯，freelance 兼職。咁你係啦，就係做 freelance 冇做其他嘢啦。有嘅，另外本身我自己屋企嗰度都有啲少少生意上嗰啲嘢幫下手咁樣。咁所以我先有時間俾我做到我自己想做嘅嘢咯。原來係有啲有啲米嘅，富二代，有啲迷，有啲迷茫。咁你自己本身性格都係專一嘅，當然啦。OK， 好明顯啦，作住喺額頭嗰度。OK， 咁啊，不如又俾另外3位去形容下佢嗰個外表啦。咁等觀眾聽眾就知道佢係點樣樣啦嚇。好 C-Man 啊，大家唔知我哋聽眾有冇人睇過呢個 One Piece 海賊王啊？咁佢個 outlook 簡直就好似路飛團入邊嗰個唱嗰個音樂家嗰個骷髏骨頭 exactly 一個樣啊，係啊。Karina 有冇啲補充啊？我覺得佢，我第一眼見佢，我會覺得佢係一個可能復古入邊出嚟嘅人。復古咩復古咧？即係古代定係個復住個古？即係非主流。非主流係啦，復古非主流。係啊。咁如果我形容阿 C-Man 就係一個好有 style 嘅男生嚟嘅，即係咧你見到佢成個身嘅打扮咧，就好似啲即係啲髮型師啊 model 路線啊嗰啲啊，即係可以即係一影完相可以擺落去 Milk 嗰啲雜誌封面嗰啲 friend 嚟嘅咁樣。咁啊，如果你想睇下幾有 style 嘅話咧，咁就可以嚟下呢個茶餐廳劇場去睇下啦。咩 style？ 依家最興嘅港男 style。港男 style 啊！咁問下 Chloe 係咪港女先？我唔係。咁呢個角色係做啲咩㗎？我角色啊係一個好係一個好好勝嘅一個女仔咯，就會想喺愛情入邊，即係各方面都會想贏啊！得到勝唔係，係好勝嘅一個女仔，好勝，即係會想贏咯，即係無論喺各方面啊，做嘢又好，喺愛情方面都好，想做贏嘅嗰一個，想做改變一個男仔嘅嗰一個女仔咯。改變男仔有冇改變到 C-Man 個角色咧？個角色想改變佢嘅，但係到最尾成唔成功咧，就要大家嚟睇下啦。咁你自己本身你個人，即係除咗你頭先我審美眼光之外，其實你係一個點嘅人咧？我自己啊，我覺得我同個角色係好大出入嘅人咯，即係頭先都有講過。你就唔好勝嘅？唔係，我個人好勝，但係喺愛情愛情就我 OK 嘅，開金元輸都得嘅，但係係啦，即係我唔會係甘願做一個男人嘅其中一個女人咯，即係如果我唔係 the one and the only， 我就寧願唔做佢個。你唔做其中一個，就其中第二個。即係我唔做 one of 嘅，我要做 the only one。the only one。OK， 咦，你係做咩工作而咁好勝咧？平時生活？我而家讀緊書啦，都係一個老師嚟嘅。讀緊書嘅老師。係啦。咁係教中學、小學、大學咁樣。小學。小學老師要好勝，要啲咩好勝元素先可以教到小學咧？其實而家。我有啲咩好勝嘅元素？我諗我對住我嘅自己工作又唔係話屬於好好勝，但係本身喺朋友堆入邊係做比較 dominant 嘅嗰一個咯，即係會想啲嘢根據我嘅 planning 咁樣去行咁樣嘅人咯。係咪㗎？係咪㗎？其實各位係咪㗎？佢係咪真係都幾 dominant 㗎？算算地啦，算算地啦。咁你形容下，大家形容下佢嘅外在係啲乜嘢，外表係點樣咧？佢哋話一見到我嘅時候，覺得我有公主病噶。係咩？喂，同你講下先 ，Karina 係咪先？阿 King 係咪先 ？C-Man 係咪先 ？C-Man 啦，早咪話咗佢係花花公主咯，花花公主嚟嘅。係啊。OK，咁啊，阿 King 咧，第一眼真係覺得佢有公主病噶，但係相處落咗，反而覺得有第二個公主病勁過佢咯。係啊，喺度嘅嗰個女仔都喺度噶。竟然係噶，明白。OK，Karina 講下，究竟一望到 Chloe 就係點樣感覺先 ？First impression。可能係啦，可能會覺得，咦，唔似佢本身講嘅嗰種性格咁咯。係。咁而家個性格就係點啊？咁係咯，其實我覺得佢都有好獨立嘅一面啦，但係咧佢又即係我覺得勁咯，呢個人係勁嘅，係勁獨立嘅，即係識處事嘅，係識處事嘅，係啊，頭先佢好勝嗰方面真係好勁嘅，係啊，佢好勝嗰方面好勁嘅，係嘅咩？係啊，你唔知咩？
你又知？我試過啊嘛。咁，我想問下，其實佢咪真係男朋友嚟嘅？即係阿 C-Man 唔係嘅。咁即係你就覺得唔係，佢就覺得係，即係咁樣，好混亂。好簡單。嗱，問下側邊在座嗰啲覺得係點樣樣啦？大家覺得係唔係啦？OK， 阿 King 你覺得啦？喺個劇我覺得係嘅，喺個劇出邊嘅就大家去估下啦。OK， 咁係啊，真係要估咯，我覺得。OK， 都係要估。係啊，真係要估嘅。好中肯嘅答案啊！咁你睇咗套戲會唔會有幫助咧？絕對有啊，絕對有幫助嘅。OK， 你哋都嚟估下。係啦，咁如果你形容下Coir 嘅話咧，其實 Coir 咧係感覺上有啲 wild 嘅感覺嘅，即係啲野性少少嘅感覺嘅，大嗰啲咁樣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嚟睇一睇啦。咁啊，阿 King 啊，嗱，咁而家咧仲有少時間，咁不如你又講下呢一套午餐肉盤點解觀眾咁值得入嚟睇先？哇！呢套劇無論係男女老青都可以入嚟睇嘅，因為其實佢講緊嘅嘢其實冇大家心諗咁三級同埋咁粗俗嘅。其實佢都係想平反翻，話俾大家聽，其實男人都可以有唔同嘅角度去睇，去俾女人去知道翻更加多關於點樣同翻自己男朋友或者老公嘅相處啦。而自己男仔入嚟睇咯，咁梗係了解得自己多啲，究竟我究竟係咩人呢？究竟我點樣做我先至可以做得有啲愛情觀究竟係咪啱呢？有啲咪大是大非上面呢係咪最好呢？咁都可以入嚟睇下，了解多啲嘅。咁另外啦，我哋會呢個劇，我哋仲有好多因素，其實都要吸引你哋入嚟噶。因為第一就係呢個劇包你唔會有悶場 ，keep 住都係開心、分裂同埋好玩嘅。係啊，同埋呢個劇最緊要，我相信冇乜聽眾都試過。係可以一邊食嘢一邊玩同埋一邊睇劇場嘅，呢個真係香港嚟講就真係比較少有少少啦。咁仲要我哋今次嘅嘢食同埋地方呢，簡直都係一流噶。我哋都係喺紅館附近，咁佢嘅嘢食呢，簡直就係呢個專業嘅米芝蓮級數嘅嘢食嚟嘅，係絕對係好好味，好好味。因為我係一個嘴刁嘅人。我讚得好味嘅嘢就係真係好好味噶啦，咁同埋價錢呢，簡直係優惠啊，係超實惠啊！我哋大家估下啦，聽眾們又要有嘢食、有嘢玩、有得睇，仲有歌聽添啊！中間有歌聽嘅，有歌聽埋喎，哇！滿足你幾個願望啊！抵個 Kinder 出奇蛋啊，即係又有冷氣嘆咁啊，有凳坐咁樣。仲可以估下佢哋嘅關係究竟係咪幾微妙，同埋係咪真係拍緊拖呢？咁嗱，估唔估到幾多先？嗱，1、2、3，嗱，好啦，開估啦，就係180蚊一位。哇！一套戲咁嘅其實價錢。係啊，即係而家睇 drama 其實都即係話劇啦，都實180蚊、200蚊咁樣。而家就有埋飯食嘅。係啊，有埋飯食，包好味。係啊，咁同埋個地方其實都就腳，都話啱啱講過啦，喺紅館附近嘅。咁我哋嘅地址呢，就喺紅磡嘅都會置富商場7樓啊。地口嗰間鋪頭呢，就叫 Friends 有情有義。呢間餐廳好得意喎，其實咧我都做咗啲功課。其實 Friends 本身係間聾人嘅餐廳嚟嘅，係啊，即係啲失聰人士咧去叫做招呼大家嘅。係啊，佢啲侍應嗰啲多數都係失聰人士。咁當然啦，大家唔使擔心，你唔識手語點算？我哋有紙筆，同埋我哋亦呢間餐廳亦都會有啲健全嘅waitress 同埋 waiter 去 serve 大家嘅，所以唔使咁擔心。係啦，係啊。第一係咁啦，第一就係呢個有得食，有得睇戲，有得聽講。第二係乜嘢咧？第二樣嘢就係咧，大家有9個男女去講5條愛情線、5個愛情觀，究竟會係點樣去做出嚟咧？究竟個感覺邊樣去觸動到你哋嘅心靈咧？究竟邊樣係最似你哋嘅愛情咧？咁嘅大家要一睹我哋嘅話劇啦。好哇，好似真係好好睇喎！咁啊，幾時有得睇咧？咁樣等其他演員或者阿黃傾我介紹下啦。幾時有得睇啊？咁樣呢啲係好，呢樣嘢就交翻俾我哋導演去講啦。好，其實我哋演出嘅期咧就會喺2012年嘅10月19日、20日、21號同埋26、27、28共6場嘅。咁佢哋都係嘅時間就係5、6日嚟嘅。咁就係夜晚8
8點鐘咧就會正式開 show。咁但係頭先講過啦，要食嘢㗎嘛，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可以7點鐘咧就出席啦。咁如果你想買飛咧，就上翻我哋 Facebook 嘅專頁，我哋 Key Theatre 入邊嘅茶餐廳劇場午餐肉蒲團入邊咧，就有詳情嘅訂飛詳情㗎啦。哇，真係好吸引喎嗱！咁啊，各位聽眾，如果咧有興趣喺茶餐廳嗰度一路食嘢，一路睇戲，一路睇佢嗰4-5個啊，又一路向西啊，又低俗喜劇啊，加埋湊埋嗰種愛情觀嘅愛情喜劇咧，仲有互動咧，玩嚟玩去嘅話咧，咁就記得就嚟睇下咯。咁好多謝4位嘉賓啦，嚟到我哋嘅劇場醫師傾啦。咁不如一齊同各位聽眾講拜拜咯。好，多謝晒大家，好，拜拜。拜拜。